好啦，我哋又翻嚟怪物彈珠啦。好啦，嗱咁呢，我抽唔到好嘢啦，我就又課多次金啦。咁呢，我哋上一段片嘅10連抽呢，抽中咗係啦呢10隻，係啦又抽中愛麗絲一隻係，咁我呢，今次係希望佢可以俾人妻我啦，或者就呢個烏蓮爾最好啦，或者兩隻咩雅格拿姆特啊，係唔知啊，總之係俾隻好嘢我啦。咁我而家10抽啦，確定。唉，有冇叫添買嘢啦？好，10隻金蛋，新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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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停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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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仆街啊！開晒，唉咁再單抽多下啦。唉呢次10抽真係好頹廢。好啦，我哋睇下今次抽到啲咩啦。今次一隻5星都冇過11抽，係啦，一隻5星都冇。哇！呢個獸神隻係咪伏㗎？22抽，得一隻愛麗絲，哇！好伏啊，好伏啊！唉，咁就嚟到呢度啦，鍾意就〜